實我哋呢度咧就係相識嘅地方。係啦，我嚇得我坐得谷嚇死我！其實呢度有鬼嘅。我咁熟車咧，就係點解咧？因為我係10年啦，係嘛？啱啱開我喺度啦。係啦，我哋就已經喺度踎喺地下玩嘅。係啦，踎喺度啦。如果有見到我哋踎喺度玩嗰啲咧，可以打個招呼啊！係啊，嗰陣時係穿工咁。冇穿工，係我哋不嬲都唔穿。係啦，唔係喎，你同咦俾你讓，喺度指住我穿工喎。幾好啊，都仲接到啦，10零年街場嚟講。智障劇場、智障特警組啊！歡迎收睇新一集嘅《大家的 R C》，我係比利羊。好啦，又同大家見面啦。之前嗰幾集呢，我哋已經介紹過 TT02SR 嘅改裝啦，亦都喺日光日白嘅時間嚟到佐敦谷遙控車場試車啊！如果大家未睇唔緊要，喺呢一集完咗之後，我會俾翻條 link 大家去睇翻之前嗰幾集。而家喺度好快咁俾啲片段大家睇睇先。2013年 TT02 面世，當時嘅留言通常都係數詞同埋點樣升級啊，但係之後就出現咗好多奇怪嘅留言啦。心急人，煩請點過關。大家好，我是新手，玩車10年啦，終於揾到個車場啦。想入坑，唔想投資太多，終於搞掂，食碗麵，想改皮帶，不起密插啊！但當中有啲留言引起咗智障特警組嘅注意啦。點樣改防傾乾啊？頂個膝頭直爆咗啊！神秘人傳來嘅短信啊！楊兄，我近排畫咗個 anti-robot 咗，俾 TT02 作自娛。如果你唔嫌棄，我印多一套俾你試下。喺呢個情況更加引起咗比利羊嘅好奇心啊！好啦，我又嚟咗 JV 啦，而家上去揾下教練先，睇下教練玩車玩成點先。而家佢架車已經界全場啊！打招呼啦，好嘢咧！呢個好嘢喎，梗係啦，大佬。喂，嚟啊嚟啊！喂，不過歪到啊，然後好闊啊！你下低嗰個哥做乜嘢？落到粒車。今晚有直播。係啊，夜晚人性，月黑風高。咁啊，快唔快你又唔知喎。係咯，我感覺我應該開翻個等陣先，開埋呢個先，開翻個環迴收音先。冇電㗎咯喎，先。唔緊要咯，吹下水咁樣啦，我哋落去，我介紹下我嗰個左街02有新嘅改進啦。好，今日最主要都係試下楊仔嗰個 TT02嘅咩 X 版本啦。係啊，喂，翻嚟，我哋落去啦，我哋爭取時間。喺我收到呢個 3D 打印嘅 anti-robot 咗之後，一試之下發覺非常 fit 位啊！因為神秘人同我講試咗好多次啊，而且佢提供咗話俾我聽用 TA08 嘅 anti-robot 套件呢，就啱啱好啦。但當然世事啊冇咁完美噶啦 ，TA08 嘅 anti-robot 實在太幼啦，所以我換翻 X-Ray 嘅，前邊用 1.2， 後邊用 1.1， 而且前邊嗰條係要自己 cut 短嘅。
一不做二不休啊！同神秘人傾完之後，不如就做多套油壓架啦，咁樣呢，就用到 X-Ray 嘅短油壓啦。好啦，教練今日就 X4 啦。哇，新鏡頭咪清喎，同埋夠晒光啊！而家 OK 喎，係嘛？OK 啊！我介紹下嘛。介紹下，而家嗱，低重心油壓架，係啦，超低重心啊 ！X-Ray 油壓，咁可以反轉用，反轉用即係點啊？變翻長咯，即係動起啊！設計都得㗎，得㗎。呢度我留咗佢兩個螺絲砧喺度，就可以動翻起支嘢㗎啦。係咪好勁啊？幾好，幾好啊！都頭先見你行過都幾好喎。有埋防傾有冇行車邊段啊？一陣間上去跑，係一陣間上去跑段咯，開翻條胎先，條胎開翻啦。近排忙咩啊？你忙都係公司嘢啦，都係公司嘢啦嚇。咁啊呢排都係玩 X4 啦嚇。係啊。咁啊都幾好啦。喂 X4 有冇啲貼士啊？冇啊！上次都冇乜撞爛嘅，係上次牛角嗰啲都冇爛過。而估下，喂，咁新車有咩？你預計會有啲咩新車？我點知啊？係嘛？係啊，你應該清楚過我啦。我諗住你講啊嘛，你講我冇咁。我冇乜嘢好講。係啊，咁啊部車都幾好跑嘅，係啦 X4。如果未買啊，要買啦，係咪啊？呢講。唔係啊，訂晒出晒貨㗎啦。訂晒 sorry，OK， 係啦。你而家叫人買唔到㗎啦。我買唔到。買唔到啦。咁啊，第二水咯，好快嘅啫。第二水咯。啊，咁你想我講邊部？講我部嗱，而家我嗱真係終極改版啦，已經。冇啊！我唔再改呢部車㗎啦，我冇時間㗎啦，我搞掂其他嘢。咁啊，改完都係 OK 啦，幾好嚇。你自己揸落去有咩感覺啊？揸落去啊！同之前未改，我覺得而家個彎轉得好咗，好似好定啊，或者定咗之後正啲啊，即係可能係夜晚咧，又朝頭早試好就跣啲咯。同埋我解開咗好多謎團啦，已經。例如咧，我換咗呢個呢一個咧，上次同你叫你幫我買 XV02個頭直啦，跟住又話39齒、40齒，又話要換埋短嘅三節棍啦，全部都流嘅，我同你講，全部都係流嘅，跟嚟嗰隻係39嚟嘅，冇40出現，40喺邊度出現咧？40就喺 XV02出現啦，所以咧不如咁啦，其實部車改到咁啦，有咩嘢係必改嘅？我諗深信好多觀眾都會想知。我覺得係轉向咯，即係呢個轉向啦。爛鬼轉向咯。比利揚版啦嚇。係啊。咁啊冇啦。唔係呢個咯，油壓啦係嘛？
都唔一定，上次都走到。我反而係覺得呢中間呢扎嘢咧換到金屬就換咯。咁我佢原本跟嚟嗰啲咧，如果係真係膠族嗰啲就搞唔掂啦。咁啊最緊要都換油下啦，無論同埋個單 stop 咯，因為 TT02冇單 stop 噶嘛。呢個單 stop 單 stop 我覺得係需要咯。啊，其實架車13.5係得嘅，唔使擔心成日有人佢一嚟就話掃齒冇呢啲嘢㗎冇。唔係咧，頭先你炒咗都冇嘢，我見。喂，唔係炒啊，係意外。係啊。我啲開口及着你睇有。咁啊，都唔平喎，咁樣搞一搞。2000幾㗎，唔得添啊！我呢啲油壓7、9成啊。都係買部 X-Ray 啦，係啦。但係我又覺得唔係喎，我又覺得近排有兩部車我都中意㗎。嗱，首先就 Free Racing 嗰部啦，Sakura Zero 啦，10年啦，10年紀念版。另一部 Expect 嘅 AT1 我都覺得 OK 嘅。哦，好啊。係啊，我好支持香港嘢嘅。係咪咧？原來。係啊。咁啊，好啦，咁啊買嗰兩部試下啦，係啦。哇，咁啊試車。我話繼續試車啦。我換個支鏡頭先，去試車。睇下阿楊仔個行車片段啦，係咪？好。我而家跟下教練去試啦。好，如果有睇上集嘅朋友咧，就見識過我個揸呢個 TT02嘅啊。咁啊，今次夜晚睇下，同埋改咗個 X4 嘅油壓，睇下會有啲咩。請問用咩彈弓㗎？頭係 Progressive 嘅2.5、2.8，後邊2.7。哦，好正路嘢啊！好正路啊！呢個。佢邊度有佢啫？呢個同埋嗱，有個清管係嚟講。咁啊，隻熱身完呢個胎咧開始進入工作溫度，係咧同話嘅車速都係好慢，而且可唔可以打起碼摩打咧？摩打？我唔使打，揾雙皮打就得㗎啦。你嗰個穿尼表應該係啲古物嚟嘅。喂，你個穿尼嚟㗎？唔係我有隻笨的嘅13.5啊！我仲有㗎，我記得好多摩打㗎我翻嚟諗下喎，呢隻慢。我想唔想搭下一次嚟？但喺細場喺又啱啱大攞灣仔過嚟，你想點啊？灣仔場快一場。好，我哋冇速度，但係哇好緊張啊！直路係冇乜優勢嘅，我覺得。有遲啲收啦。啊，直路係冇優勢嘅。係，冇事冇事冇事，喂，冇事。揾個機會再過個，有啲問題啊！哎呀，一個 mistake。哇！有火嘅，後邊嗰個尾馬可能係。係啊！如果我太專心揸緊呢部車，好難揸嘅先。好難揸。係啊，咁點解難揸咧？因為頭先揸緊 X-Ray，係啱啱。你突然間俾部 TT02我有啲吃力。係等我交手嗰間你我揸。好，咁啊，呢間入邊先，好，接力。MMA 嗰啲打。MMA，接力。最緊要係 MMA，嚟。好，耶！好，你用呢個掣或者用呢個掣都有得 show。好，到我揸住Sony啦。係啦，到啊嚟影我先，影我先。等我揸到佢拼命。係啊，咁啊拼命。
邊啊都冇乜嘢好講嘅，因為太難揸。咁啊好啦，你咁啊鏡頭一轉咧就唉，正所謂鋪牌爛自己揸得好就得㗎啦。係啦。哇！真係慢嘅喎，啱啱揸人哋都揸係啦。嗱，你睇下原來佢自己揸成咁啊，車主都揸到咁。唔係啊，啱啱落嚟啊。唉，即係永遠好多藉口嘅。同埋屋企側邊啊，而家。係又話個位靚啊，大風啊而家。咁啊，都未入狀態嘅。咁有咩感想啊？講下聽下。我覺得呢架車改進㗎啦，冇得再改㗎啦。但係都係個動態好長。個車重啊，同埋如果你話換隻摩打，就或者換個快啲嘅小輪比都得嘅。但係我覺得我唔想再嘥時間喺度啊。係啦。呢架車咧已經收夠炒㗎啦，即係以呢個價錢，我攞咗咁多標數。楊生好似嚟緊有啲嘢拍喎。會拍翻 XV02㗎啦，我哋會喺郊野公園拍嘅。我哋都係代表咗代表啊！我哋都係發電工車係啦。咁啊，郊野公園啊，邊個郊野公園？我會去香港仔啊。好啊。係啊，香港仔，因為可能我熟路。到時我哋一齊去天光行下。好啊好啊好啊！但係咩喎？你怕唔怕熱啊？都 OK 嘅，而家涼。好，咁啊，翻嚟啊！拎大翻嚟啊！喂！好嘢！但係我呢排啲排電係咪咧？可能你流流地嘅換電啊，不如我呢排表好似有啲事喎。流流地啊！哇！賺得到啲車尾。要解開呢個網絡嘅傳說，當然要買一套頭席先啦。今次嘅頭席設計呢，係用鋼箍箍住個頭席杯嘅。首先呢，就落啲啤令油落啤令度啦。頭席跟嚟嘅大菊花瓦係39齒，留意翻個齒嘅邊緣係有個凹位嘅，螺絲記得落翻螺絲膠啦。安裝嘅時候按翻喺個凹位嘅位置啦，套翻兩粒啤令喺側邊，之後就可以落鋼箍箍實個頭席杯啦。呢個頭席杯係有兩組嘅凹坑啊，而且會跟多一隻細嘅菊花瓦俾你啊。奇怪嘅事情就出現啦，比起原裝嘅頭席，佢長咗好多啊！裝咗落車之後，頭嘅三節棍差唔多入到尾啊！小心 check 過之後，發覺原來仲有空位嘅。個頭席雖然長咗，不過比起原裝又輕咗好多喎。咁究竟點解個頭席杯會爛嘅呢？一切就要由個頭席杯嘅兩組凹坑講起啦。TT02係一部平路賽車。XP02係一部拉力賽車，一部平路賽車，一部越野車要共用一隻頭席啊，真係好詭異啊！XP02 行泥地對頭席造成嘅扭力呢會比較細啊，反而 TT02 行平路呢，佢對頭席造成嘅扭力呢相對會大幾倍啊！頭席杯呢，嗰兩組凹坑呢，一邊係窄啲，而另一邊係闊啲嘅。我哋要了解下兩組凹坑嘅運作位置啊。
用原裝3節棍嘅波頭位置大約喺呢度。而闊啲嗰條坑呢，就要配合馬蹄膠使用啦。由於要安裝馬蹄膠啊，所以原裝嘅3節棍呢就唔啱用，你要配條短啲噶啦。我哋再比較下兩組波頭距離啤領嘅距離，就會發覺馬蹄膠嗰邊嘅距離遠啲。由於槓桿原理，頭直杯要承受嘅扭力亦都加大咗。而最致命嘅係闊啲嘅坑嘅後邊有個窿，愛嚟穿邊用。再睇翻網上流傳嘅呢張圖片，你就會發覺有2個窿位啊，咁就足以證明係由闊嗰條坑爆開噶啦。最後我哋破解到呢個網絡圖片啦。如果你用馬蹄膠呢，只適用於 XV02 啊。不過點解要用馬蹄膠有另一個問題啦。經過今次嘅測試呢，我係冇爆到頭直杯，而且運作正常啊。世界各地都有好多似層層嘅遙控模型傳說啊！要解開呢啲傳說嘅謎底，我哋就需要佢哋嘅出現啦。Guys dressed in black, remember that, just in case we ever face to face and make contact. The title held by me, MIB, means what you think you saw, you did not see. So don't blink, be what was there. 嚟自世界各地嘅朋友，如果未訂閱就快啲訂閱我嘅 YouTube channel 啦。Extraterrestrial violence, but yo, we ain't on no government list. We straight don't exist, no names and no fingerprints. Saw something strange, watch your back, cause you never quite know where the MIBs is at. And睇完開心就可以課金俾我啦，如果唔係你就忘記佢啦。From the deepest of the darkest of night on the horizon, bright light into sight, tight camera zoom.